我大概擁有咗呢一隻41mm 嘅勞力士 Submariner Date 大概有成3年幾啦。咁呢一個錶款我自己係幾中意嘅，同埋都成日攞嚟戴。不過呢一隻錶有一個弱點，就係隻錶對我嚟講呢係比較重啊。特別係自從勞力士用咗一條新嘅錶帶啦，咁呢一隻錶呢個錶帶係闊啲嘅，對比起41mm 嗰款，咁戴上手呢其實就冇咁舒服。不過自從我試咗 Wristbuddies 出呢一條膠帶之後呢，我對於呢一隻錶嘅睇法完全唔同啊！咁換咗條膠帶之後呢，隻錶明顯係輕身咗嘅，同埋戴上手嘅感覺呢係舒服好多。咁隻黑水鬼加一條膠帶嘅造型呢，係更加 sporty 啦，同埋更加 casual。咁同一隻全鋼帶嘅 Submariner 嘅感覺呢，係真係完全唔同嘅，係完全第二個 look 嚟嘅。其實我自己一直都好中意玫瑰金膠帶 Oyster Flex 嗰隻 Yachtmaster 嘅。咁我之前係有考慮過買啦，不過呢款錶呢係貴金屬錶啦，所以係比較貴。咁我最後係冇買到嘅。咁自從我將呢一隻 Submariner 拼咗落 Wristbuddies 呢條膠帶之後呢，我係完全冇晒買呢隻 Yachtmaster 嘅購買慾啊！因為兩款錶呢而家都係好相似，咁我唔需要俾咁大嚿錢呢，就可以帶到呢一個錶款出嚟。同埋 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呢，可以用翻勞力士原廠個錶扣啦。咁換言之，黑水鬼呢個系列呢，我可以用翻勞力士原廠嗰個 Glide Lock。咁對我嚟講呢，咁樣嘅配搭呢係一流啊！因為我唔會想因為換咗條帶而冇咗呢一個快速微調嘅功能啦。咁如果我用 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嘅話呢，我係絕對可以用翻原廠嗰個快速微調功能，咁係 perfect 嘅。講到呢度，如果大家係對於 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係有興趣嘅話，你可以用我嘅折扣碼 KC15嚟到攞85折優惠。成個換錶帶嘅過程都超級簡單啦，唔使10分鐘就搞掂晒噶啦。不過有一點都要提提大家，呢一條錶帶呢係有唔同嘅 size 嘅。咁喺 Wristbuddies 個網站呢，就有教你點樣揀翻啱你手腕嘅 size。咁我自己嘅手腕就比較幼啦，大概6寸粗度。咁細碼呢就啱晒我個手型啦。另外有個溫馨提示啦，喺換錶帶嘅過程呢，係有機會會刮花你隻手錶嘅。咁我自己呢，就會建議大家用一啲高質素嘅工具啦，就例如 Beljon 呢個牌子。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 Wristbuddies 個網站呢都有賣呢一個牌子嘅工具嘅。Wristbuddies 出呢一條膠帶呢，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顏色俾大家選擇嘅。另外仲有2種唔同嘅 finish 俾大家揀啦。我自己就最中意 Smooth Finish 呢一款啦，因為成個設計係比較簡單啊，同埋個樣呢真係睇落去幾似勞力士 Oyster Flex 嗰隻膠帶嘅。咁可能因為我成日見到勞力士錶款襯落去啲勞力士 Oyster Flex 嗰種膠帶度啦，咁所以呢一個錶款襯落去隻 Submariner 度呢，我又覺得真係幾襯喎，幾中意。不過如果你唔中意 Smooth Finish 嘅話，你可以試下 Wristbuddies 出嘅第2款叫做 Furtet。咁呢一條錶帶呢係有少少 pattern 喺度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呢一條綠色嘅 Furtet 膠帶襯落去一隻6圈嘅 Submariner 度呢，應該係會幾好睇嘅。好老實講， Smooth Finish 同埋 Furtet 呢一款呢，我自己都中意。不過如果我只可以揀一款嘅話呢，我諗我都係會揀翻最 classic 嘅 Smooth Finish。我覺得 Wristbuddies 出呢一條膠帶呢都真係高質素嘅。咁你會見到條膠帶都係比較厚啦，但係呢，佢係好柔軟嘅，咁戴上手係超舒服啦。同埋我覺得呢一條錶帶呢都應該有排戴嘅，唔會話戴到咁上下呢就要換過一條新。另外喺設計方面啦，我特別中意佢呢一個 Integrated Bracelet 嘅 design 啊，即係一連式嘅設計啦。咁由個殼去到條錶帶嘅 transition 呢係好 seamless 嘅，同埋條錶帶同埋個殼呢係好 fit 到流啊！咁真係覺得呢一條錶帶係特別為咗126610LN 呢個錶款嚟到製造。咁暫時勞力士淨係喺貴金屬錶款呢先至有出 Oyster Flex 膠帶嘅。咁如果大家係想戴膠帶呢一個錶款，但係又唔想俾咁多錢嚟到買一隻貴金屬款嘅話呢， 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呢係你一個最好嘅選擇。因為呢條膠帶呢同勞力士嘅 Oyster Flex 呢個樣真係好相似啊！咁我自己都諗咗好耐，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有啲咩缺點啦？咁其實我都真係諗唔到。
咁唯一一點我覺得可以改善嘅呢，就係如果 WristBuddies 可以加一個 Quick Release 嘅 Spring Bar Function 落去嘅話呢，咁就最好不過啦。因為咁樣可以搞到換帶嘅過程呢好輕鬆啦，同埋會少啲機會刮花隻手錶。總括嚟講，WristBuddies 呢一條膠帶呢，我覺得係值得買嘅。咁因為戴上手嘅感覺係舒服啦，同埋真係好襯勞力士運動款嘅造型啊！咁記得，如果你真係有興趣買嘅話呢，可以去 WristBuddies 嘅網站用我嘅折扣碼KC15嚟到攞85折優惠。咁下次再傾。